線在城市發芽。好多謝大家一齊支持由我哋香港基督教服務處幼兒教育服務舉辦嘅幼兒創意藝術展。咁今年其實有個好特別嘅主題，就係專講兒童友好城市嘅。我哋有個口號嘅，就係友善城市夢想家。究竟小朋友佢點樣睇友好城市同埋佢嘅夢想家呢？希望大家透過我哋嘅藝術作品，可以感受多啲小朋友嘅心路歷程啦。唔經唔覺已經過咗20幾年啦。咁我哋同啲小朋友做咗好多活動，佢哋嘅作品出嚟啊，真係越嚟越好，越用嘅 material 啊又越嚟越多，點樣去呈現嗰件作品又多，尤其是個 interactive 嗰個部分，我真係好 impress。我最大感受咧就係好開心嘅，一入到嚟我見到嗰個同心扣嗰個展板咧，咁我已經覺得係真係十分精彩，好似咧就唔同嘅夢想掛喺度一樣。夢想好似好高，但係原來咧我哋每個人咧都觸手可及嘅。咁你睇下呢一邊後邊咧，佢哋就係用緊一個皮革，咁小朋友就用唔同嘅素材咧嚟到去表達自己嘅創意，嚟到去話俾我哋聽佢心目中嘅理想友善城市係點樣樣嘅。入嚟第一個感覺，我覺得好有意思啦，同埋裏邊咧好多作品咧，比我意想中係 out of expectation 嘅，係好有趣。同埋佢哋其實擺咗好多時間心機落去做嘅，睇到小朋友好用心嘅製作喺裏邊咧，我睇到小朋友嘅愛啦、夢想啦，同埋最緊要咧就係佢哋好希望有一個好友善嘅社區啊！好多謝你啊，少少藝術家，友善城市夢想家。我自己參與喺入邊嘅時候咧，我覺得好興奮，唔單止係發揮創意咁簡單，而係佢係同成個城市係互動。當佢係見到醫院嗰個情況嘅時候咧，佢可能就會投入咗喺個嘅場景。第二日我要做醫生，第二日咧我要做護理。頭先啦，小室藝術家晴晴啦就帶我去欣賞咗佢嘅作品。佢咧描繪咗醫院裏邊有一個人佢受到腳傷，為咗個病人咧畫上咗2支嘅拐杖。點解佢揸住2支嘢嘅？咁佢話因為佢受傷，所以咧佢需要扶持。佢哋咧整咗啲咧係3D 立體嘅一啲早餐嘅套餐，係非常之吸引同埋咧好有創意。哇！我發覺咧真係咧啲小朋友咧好犀利。其實印象最深刻嘅咧就係一個關於運動主題嘅一啲作品。咁入面我見到有關於係足球㗎啦，有羽毛球啦、乒乓波啦，甚至乎有劍擊嘅一啲創作喺入面，表達到嗰啲小朋友其實佢哋係多姿多彩嘅生活。咁小朋友努力繼續留意身邊嘅事物，咁我相信你哋可以幫到呢個社區，同埋你哋嘅夢想想要乜嘢，可能喺呢度你哋可以全部可以實現到。今次嘅展覽啦，好有意義，因為咧小朋友咧透過藝術咧，其實可以咧令到佢更加可以了解到側邊嘅世界啦，從中咧亦都可以咧去諗下，咦點樣樣可以令到呢個側邊嘅環境咧變得更加友善。見得到咧，今次仲有好多家長嚟啊！家長與小朋友，如果大家一齊能夠參與藝術創作咧，對於心理健康、精神健康咧係好重要嘅，因為適時嘅放鬆啦，點樣能夠可以喺自己生活嘅環境當中都留意到個特色，係一個好好嘅親子關係嘅一個環節，亦都咧讓自己能夠心靈靜下嚟嘅環節。咁今年我哋匯豐幼兒學校咧，見到佢哋喺呢一個友善城市夢想家裏邊咧，都有好多好好嘅作品啦。咁希望小朋友繼續努力，咁啊睇下期待下一年佢哋更加有佢哋傑出嘅作品。Well, I have really enjoyed the exhibition. I think the teachers have been doing a really good job involving children with their parents and exploring the different themes for the art pieces. I have really enjoyed the different themes that they have chosen to explore through the arts, their creativity. So I have really, really enjoyed the experience of visiting the exhibition. 衷心祝福咧，我哋嚟緊呢幾日嘅藝術展可以圓滿成功，亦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希望大家繼續咧支持我哋小朋友藝術創作，感受多啲佢嘅心路歷程。多謝大家。